油鹽水花甲，呢度有大約1公斤到，即係斤半到嘅花甲。另外咧少少粉絲25g到啦，一紮之前食嗰啲咁啊，剩翻啲咁啊，差唔多就算啦。另外買咗少少葱菜，仲有就要蒜頭、葱。先搞啲花甲，檢查一下，睇下有冇啲擘開咗口嘅。通常啲擘開咗口嘅咧就已經死咗噶啦。咁但係當然你留意下啦，有啲咧係你掂下佢係適合翻埋，即係冇事咯。咁啊，揾水喉水沖翻佢幾次，起碼都2、3次啦。make sure 佢身上邊唔會再有沙沙泥泥咁嘅啫。沖咗2、3次之後咧，就揾啲水浸住佢，再落少少鹽，成兜就劈佢入去雪櫃。一嚟等佢吐沙啦，二嚟咧就雪下佢，等佢可以瞓覺。葱菜揾啲水洗乾淨佢。然後咧就要揾水浸一浸佢，因為都相當之鹹噶。葱就分2部分，白色嘅切葱段，綠色嘅切葱花。薑大約係切3、4片咁樣啦，薄薄一片。然後就切絲，盡量切啲幼絲。薑就搞掂啦，有少少芫茜，切一啲葉，跟住揾啲水浸一浸佢。啲葱菜咧浸咗半個鐘度咧，之後就可以拎佢抹翻乾佢。抹翻乾佢之後咧就切絲。咁因為買翻嚟嘅葱菜咧，佢就一片片嘅，咁有時佢啲厚薄啊不一。咁要切咗之後，你發覺有啲比較粗啲嘅，咪再切幼啲佢咯。呢樹都相當多嘅，因為呢度我買已經係最少啦，3蚊同埋3大塊，唔係一定要落晒，因為相當鹹。用剩咗嘅可以我嚟譬如蒸牛肉啊、蒸肉片都可以嘅。蒜頭2粒，搣走啲衣佢，然後就切片。蒜頭又搞掂，要準備嘅香料啊 herbs 基本上搞掂晒噶啦。跟住就粉絲，簡簡單單揾水浸一浸佢，浸翻個大約都半個鐘頭到啦，浸軟佢。準備煮啲花甲啦。咁啊，臨煮之前喺雪櫃攞出嚟，倒咗啲水佢啦。咁跟住又揾水沖一沖佢，沖乾淨咗之後就揾一個筲箕啊，揾一個呢啲咁樣格咧，擎翻乾啲水佢。跟住可以燒紅隻鑊，落少少油。啲油熱咗之後，首先落咗啲蒜頭，爆一爆佢。然後落埋啲葱白，落埋啲葱菜落去。咁頭先我都講啦，唔一定要落晒噶，我呢度落咗一半到啦，夠噶啦。將啲薑都倒埋落去，炒一炒佢。然後就灒大約係2茶羹到嘅紹酒，跟住可以落水啦。我落咗大約係2大碗到嘅水啦。其實落幾多水啊？最緊要係啲水夠浸過晒啲花甲就可以噶啦。煮滾佢先，滾咗啦。落少少鹽，大約1茶羹到啦。因為啲葱菜鹹噶，所以唔好落太多鹽啊。試一試味，搞掂，夠鹹啦。將啲粉絲落埋落去，稍稍煮一煮佢。將啲花甲倒埋落去，唔好煮老啲花甲，所以一見佢煮到佢擘開口咧就 OK 嘅。個別有啲可能會係快脆啲擘開口，熟得早啲；有啲可能慢啲。
如果見到個別好 firm 咁樣擘到個口好大嘅呢，就可以撈佢出嚟先，就唔好啜佢老咗。但好似呢啲擘開晒啦，咁我撈出嚟先啦。咁一邊煮一邊留意啦，見到有啲牙又擘開咗啦，咁我可以撈出嚟啦。煮下煮下呢，就大部分都會差唔多同時間擘開噶啦，基本上 OK 噶啦。全部擘開晒啦！如果個別有一隻兩隻冇擘開到呢，嗰啲有機會反而唔新鮮唔食得嘅，嗰啲就唔好要啦。撒少蔥花上面，跟住再擺啲芫茜。呢個油鹽水浸花甲搞掂咯，上台啊，好正啊，好好味啊，非常鮮甜。拜拜。